大家好，我今日帶大家行樂富，呢個都有個桃花，啲杜鵑啊，繡球花開得好靚。我呢度有間冒險樂園咧，好大嘅，呢度變咗形，成個好大嘅地方賣咗家品。今日大年初一，都有啲鋪頭有開，有啲又冇開。依家下晝6點，多人行街嘅，即係有好多都冇開。俾大家睇，今年咧就冇裝飾，平時咧呢度咧天台嗰度咧平台咧有裝飾噶嘛，今年都冇，話有好多鋪頭都係冇開嘅，好多都冇開。食嘢嗰啲就有開，即係多咗好多呢啲按摩椅俾人休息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下次見啦。